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你講乜嘢，我係瑪利奧，我係 Siri。其實咧就諗咗好多好耐依期究竟想講啲乜嘢啦，突然間你嗰日問我，我就靈機一閃，我就話不如傾下擇偶觀啦咁樣。跟住你問我點解你想傾埋晒啲咁嘅嘢，其實我都唔知，就係可能有時候間唔中會諗點解有啲人佢點解會揾咁樣嘅對象，然之後佢日日同我呻呢？咁佢究竟呢樣嘢係咪真係佢想要嘅，定係佢揀呢樣嘢係受其他因素、其他身邊嘅人影響啊、社會觀念嘅影響，但係其實唔係佢內心或者真係適合佢嘅嘢呢？所以我就有時候又會刷到啲關於啲，比如話上海人民公園相親角嗰啲咁嘅嗰啲好搞笑嘅視頻，即係之前呢，好搞笑，因為我最近又啱好咧聽嗰個。某期播客啦，即係跟住就聽到有個某知名播客個播主，佢同個 friend 溜達去上海玩嗰陣時，即係去人民公園嗰個相親角度趁墟啦，即係去睇熱鬧啊。其實就，但係點 Q 知俾人捉住咗採訪喎，跟住俾人捉住咗採訪之後咧，人哋就問佢問題。咁由於佢係做啲即係做開內容噶嘛，咁所以嘅話咧，佢回答嗰陣時就回答得輕輕有啲尖鋭。即係對某啲群體嚟講比較尖鋭。點解話尖鋭？即係佢就話佢其實唔係好中意啲家長將啲男男女女嗰啲條件咧就列晒喺度，好似賣豬肉咁樣，即係條件匹配咁樣，跟住冇將對方當係一個人啊，跟住又好物化女性啊，跟住即係講咗類似嘅呢啲嘢啦咁樣，跟住就俾好多人即係莫名其妙呢個視頻有啲小火，然之後佢身邊就好多人話：呢個係咪你啊？呢個係咪你啊？跟住咧有好多評論區度刺痛咗一啲男同胞嘅心啦。因為佢雖然呢個被訪問者係一個男嘅，但係佢係一個比較中立嘅一個咁樣嘅男性啦。即係有一部分嘅男性啊，即係小宇宙嘅一啲主播。男主播啦嚇，即係佢哋可能受嘅教育比較高啊，跟住佢會反思翻佢哋自身嘅一啲對於男女觀念啊，又會有對女性嘅一啲關懷啊，跟住其實佢就係話，因為男性咧，特別喺中國或者係亞洲嘅呢種生存狀態、社會環境之下，佢好容易形成一套理所當然嘅嗰種直男式嘅嗰種思維吧，係咪？即係輕輕有啲偏貶義嘅，咁但係呢一套形成呢，唔係佢哋自身好容易可以察覺到嘅，咁但係一啲可能佢對自身有更加多反思，同女性有更加多嘅交流，共情力比較強嘅男性，佢有更加多嘅反思之後呢，佢就會知道呢一套與生俱來、從小到大潛移默化對男性灌輸嘅呢一套倫理道德思想，其實係有啲問題嘅。咁所以佢哋要好有意識咁去將呢一部分去慢慢從佢哋嘅身上剝除，佢先會成為一個當代一啲女性可能會更加喜歡嘅一種男性嘅類型。即係如果唔係就會好容易俾女人話直男癌。有冇咁高警覺性嘅男性存在啊？佢哋佢仲要意識到自己嘅問題。有。你啱啱講話嗰個俾人採訪嘅嗰個男嘅係咪都係單身嘅？我唔知佢係咪單身，但係我知道即係依個男嘅呢，佢啱好同另一個主播喺度傾，即係我會覺得我唔知點解我呢堆取樣嘅例子全部係即係大部分係小宇宙嘅一啲主播，咁呢一堆主播本身佢哋你好明顯啦，你做得主播，你就會同人哋交流會多啲，跟住佢哋之間互相有認識，互相呢兩個男性去交流嘅時候，佢就會各自會對呢方面有反思，跟住其中一個係唔係單身嘅，我知佢已經結咗婚，兼且生仔啦。但係佢話呢，佢從佢老婆身上佢反思咗好多佢自己以前嘅一啲陋習，但係你好難察覺嘅。即係如果你唔係通過一啲自身嘅反省，或者係另一半俾反饋你，或者係點，你其實好難，即係一個男性好難喺社會上察覺呢樣嘢，因為佢係一個已經習以為常嘅一個咁樣嘅環境。即係呢個係我個人嘅一個觀察，而我呢個用嚟做即係用嚟講呢堆嘢嘅呢個佐證係我觀察好多其他嘅一啲發聲嘅人，佢哋嘅對自己嘅反思，同埋我對平時社會你接觸到嘅男嘅觀察，你對比翻佢哋，
你再結合翻你自己你嘅一個咁樣嘅觀察咯。我唔知你有冇咁嘅類似嘅觀察啦，但係我對呢方面我係有咁樣嘅觀察嘅，所以我先會想講傾呢期嘢。你係覺得佢哋會進入咗婚姻之後會有另一個自己麼？即係真正嘅性格啊，或者會再調整？唔係進入婚姻，進入一段嗱，唔一定要只可以進入關係你先可以有，但係你進入關係之後，你係會即係假如你同你嘅伴侶係嗰種可以交流得好好，又可以傾得比較深入嘅人，而你自己各自又會願意接受對方嘅意見，聽得入去，又自己會對自我進行反思嘅話，你先有可能會察覺到呢啲點。有好多點係你獨處，或者你對同你同性嘅人相處，同普通朋友只係嘻嘻哈哈嘅時候，你係察覺唔到嘅。佢需要一啲更深一啲嘅反思，需要對話，需要 feedback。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樣，即係我自身啊，你唔好淨係講男性，因為啱先成日講男性，好似講到淨係男人先需要反思，唔係嘅，即係我自己我自身咧，都通過我嘅關係，我其實改變咗好多，即係我會發現咗好多我有問題嘅地方。但係我當然啦，我啱先講男性嗰筆係，我係覺得係一個共性嘅嘢，係社會共性嘅嘢。但係我講我自身可能係我自身嘅一啲嘢，所以唔係咁太拉更。但係共同嘅點係，我哋都係通過一段關係去察覺，然之後去聆聽、去溝通，然之後再反思，然之後再進行一啲調整同改變，先係察覺，先有可能會改變咯。如果我哋咁講嘅話咧，會覺得呢一樣嘢就係有少少需要對方講嘅嘢，然後你係聽得入嘅。即係我會發現有時候呢啲就係咪有少少同溝通技巧有啲關係？因為我有時候會刷到一啲視頻講話啊，如果你想男仔可以聽你講啊，或者係會可以調教到佢某一種程度啊，其實最高嘅一種狀態就係你同佢講嘅一件事情，你想去改變一樣嘢，你唔可以有種係命令嘅感覺，然後又唔可以有一種係即係強制佢一定要咁樣做，然後你要有嘅一種係你俾個空間佢，然之後反過嚟好似係佢會諗到一個解決方法一樣。咁呢個就係 next level，就係講到係有啲嘢就係佢自己諗出嚟嘅方法，但係實際上係可能係另一半點醒佢一樣嘢，所以令佢自己產生一種願意改變。但係我可能好少會進入到呢種關係，所以我好難去 get 到底呢個過程中到底互相嘅溝通係點樣可以達成咁樣嘅一種互相去發現，然後互相去改變。其實好難，老實講，即係其實我同我 partner 其實都可以攞嚟講。點解咧？因為我發現我係更加雙人好有啲人直男嘅呢一方，即係佢反而係更加心思細膩嘅嗰方，所以可以勉強將我代入係一個偏男方嘅身份。當然我性別係女哈，但係你都成日講我。即係比較思想比較咩，攞住男主角嘅劇本，跟住甚至好搞笑嘅就係咧，我嗰日刷小紅書，佢有一個文字貼，佢話水瓶女點解一開始好似咁 Q， 但係點解相處落點解發現係個男人嚟？即係所以，但係相處落我之後，點解好似係變咗個男嘅咁樣樣？即係比較直啊，比較乾脆啊，跟住唔會點撒嬌啊，即係咁樣樣，好似又真係有少少根據我對我身邊啲水瓶 friend 嘅嗰啲觀察，兼且對我自己嘅觀察。anyway 呢個並唔係一個缺點嚇。你啱先話點解好似好難咁樣樣？的確好難，因為根據我自己嘅經驗啊，假設我係一個男嘅，跟住我舉一個例子就係。我個 partner 咧，成日同我反饋就係我哋係成日傾偈，但係大部分前幾年啊，甚至前6-7年啊，都係我輸出為主嘅，即係我喺度不斷咁叨講我啲嘢，跟住其實咧佢就前2年開始同我講話，其實你冇發現你其實一路都係你講，冇乜點我講咧。你好少聽我講，跟住就算我一路喺度講，即係佢開始講咧，有少少似係你攞嘅係女劇本，係咩？女嘅先會咁 Q 囉嗦，會一直喺度輸出啊！唔好理啦，反正就係其中一方狂輸出啦，即係跟住就佢如果一旦開始講咧，我聽下之後咧，我會開始
用我嘅角度又去講翻我嘅嘢，你講翻你自己嘅事嘅，會兜翻喺我身上，就各自講各自嘅就係嗰種。係啦，即係我會兜翻喺我身上，然之後如果係萬一佢講一樣嘢咧，係可能係同一啲某啲我覺得我好似叻過佢嘅嘢相關，即係我自己可能當下唔覺嘅，但係可能我以為，跟住我就會開始做一啲比較點講咧？你應該點點點咁樣嘅，即係一啲嗰啲，即係你應該點做點做點做嗰種咧，教人哋做嘢。咁跟住其實係唔應該咁樣樣嘅，但係咧我係前幾年嘅我係意識唔到嘅。但係我想話你意識唔到嘅話，咁佢係會話俾你聽，會主動同你講，哇！你真係有啲咁嘅樣。佢話俾我聽，因為我成日同佢講，你有咩直講，跟住你知啊，我都成日都係咁講噶啦。你有咩直接講，即係你唔好就覺得我唔聽你講，咁我唔聽你講，你咪每次都話翻俾我聽，叫我聽你講啦。跟住經過好長一段時間，即係我發現我聽佢講嘅嘢嘅比例係佔高，即係我講完之後，我會留空隙俾佢講，到你啦，即係我講完啦，到你啦，跟住咁你講啦咁樣樣，咁我跟住。我盡量唔打斷佢，因為我一打斷佢話，你睇你又嚟啦。OK，你繼續咁樣樣，就會變成咁樣樣。跟住就係經過咗好漫長嘅一段時間，起碼可能1-2年吧。跟住我聽佢講嘅部分會變多咗，跟住到最近咧，即係因為佢講得越來越多啦嘛，即係我哋而家嘅基本上可以接近60%到40%左右啦嚇，都仲係我講嘅多啲。跟住佢就會講佢同啲朋友啲嘢，跟住佢咧。我懷疑啊，有啲人就係咁，有啲人係偏聆聽類嘅，跟住佢啲朋友都係揾佢咧，都係啲朋友講多過佢講嘅，即係好似我 partner 咁。但係我咧就調翻轉，我係包兜，即係我係講嗰個人，所以我係冇佢嘅嗰個視覺，我冇佢嗰個取景框嘅。我估計都係你聽人講多嘅，咁所以咧我就發現點解你啲朋友全部都係狂喺度講佢啲嘢，狂輸出嗰種嘅，跟住。我話咁你係咪應該要即係同佢哋開始講，即係好似你對我講咁，要佢哋聽你講多啲。咁啊，跟住但係你發現呢啲人一旦習慣咗一種相處模式，佢好難去改嘅。即係除非佢呢個人真係好，即係其實呢種潛在咧就係要尊重，你明唔明啊？即係其實唔講嘢嗰方，其實可能都想對方聽佢講嘢。但係可能佢唔一定會好強硬咁表達出嚟，或者佢唔係好習慣好似我咁樣狂輸出，所以其實你需要去主動去俾佢哋講，然之後聽佢哋講，而且唔係淨係聽，你要真係唔好隨便插嘴同俾意見，係咯，即係順住佢哋講嘅問，跟住呢樣嘢係我改變咗嘅一點，即係呢幾年入邊，跟住佢就話唔係話個個都即係可以會。變成嗰種我同佢而家呢種調整咗之後嘅狀態嘅，跟住我話唔係啊，咁你咪直接同我講咗咯。跟住佢話，因為日日都要對住你啊嘛，如果你日日都對住你，你仲係咁樣樣嘅話，我好難頂。跟住所以呢個就係啱啱想講嘅一個點啊，就係好多時候你話有啲係偏係聆聽嘅，有啲係偏係講嘅，OK 冇問題。即係你喺出邊對朋友嘅話。佢可能會覺得冇所謂啦，間唔中見一次，嗰條友講多啲，我咪當聽古仔咁聽咯。咁我啲心事做乜一定要話俾佢聽咧？又唔一定要即時去講啊嘛。喂，但係同一屋檐下喎，你日日都係對住佢喎。如果你日日都咁樣樣，就係得你講冇我講嘅話，咁其實呢一樣嘢就會將嗰個人食咗佢啊，即係好似哈蘭德咁樣樣食咗個人去。咁然之後咧，咁就冇咗嗰個人嘅性格咯。所以我會覺得，如果你確實真係可以發現呢件事情，然後佢話俾你聽呢件事情嘅時候，都係平心靜氣咁講吧。我唔知道，因為咧，我發現我係想知道點解可以要人哋聽得入一啲可能你唔認同嘅嘢。其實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最難嘅。即係例如話，例如話有啲人嘅衞生比較差，你點解唔可以做好呢一樣嘢嗰樣嘢？咁你就會話，但係話完之後，佢真係會聽咯。然後你點樣話？佢先會知道係你係真係好介意呢個點，然之後佢真係會認真去反思去改咧。我覺得呢樣嘢好難咧，因為唔係話次次我哋呢個關於呢樣嘢嘅溝通都好平和，即係甚至有時候傾下傾到一半，由於佢講一樣嘢實在係，我覺得我唔係啊，我邊係咁嘅啫，唔係啊，你講得唔啱，即係前期係咁樣樣噶，甚至有1-2次我唔想聽，我就想返房，即係隔離一下，因為嗰樣嘢係。
點講咧，係有啲 against 你嘅，即係有少少同你係對衝嘅，所以你唔係咁容易接受。即係包括我都唔係，即係雖然我哋未到嘈交嘅程度，但係都會我想先冷靜一下，因為你點解我唔係啊？我邊係你講係咁嘅啫？因為你唔覺㗎啊！呢個就係我啱先一開始 Q 嘅，你係完全唔覺你做嘅呢樣嘢會對對方產生乜嘢效果，特別係我呢啲咁粗線條嘅人啊。咁所以嘅話，你一定要聽對方引佢講出嚟。引導佢講出嚟，即其實我引嗰陣時，其實我都唔知佢嘅感受，但係我會覺得你既然呢樣嘢你覺得係唔得嘅，即係我睇落去 everything OK，everything perfect，咁但係對佢嚟講，仲有呢樣嘢係其實係好重要一樣嘢喎，即係我一路以為我同你嘅溝通，即係我哋傾咁多啦，我同你溝通肯定 perfect 冇問題，邊有人傾咁多嘅咧？但係如果呢個傾入邊係得你講冇佢講，咁其實係好有問題嘅，所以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即係一次一次嘅，有時候我哋溝通，偶爾會去到呢啲 moment 係佢都需要講，佢亦都慢慢有更加多嘅呢個輸出欲，同埋佢想即係可能佢亦都捉到啲苗頭，佢覺得我可能即係雖然我一開始仲係有啲抗拒，但係我其實係可以聽佢講嘅，即係慢慢我係有調整嘅。咁佢願意講同埋願意表達嘅部分亦都越來越多。咁所以嘅話，當然呢個係一部分佢自己都係做緊好大嘅努力啦。即係佢自己嘅呢個佢，因為你諗下佢 N 年前佢其實一路都冇去將呢個問題提出嚟，咁我就以為冇問題。咁所以成日呢種 feedback 咧，即係。勇敢地 feedback 俾對方係好重要嘅一件事。我會覺得你勇敢去 feedback 之餘嘅話咧，真係點樣去令對方去聽得入咧？其實真係好睇對方。即係我可能溝通技巧係有一啲吧，但係好睇都係對方可唔可以食得入去、消化到去呢啲咁樣嘅所謂嘅負能量。因為每個人即係冇人會想話被指責嘅。雖然呢樣嘢可能唔係去到指責咁嚴重嘅字眼，但係你一講出嚟就係、人哋第一反應就會覺得，喂，咁我即係你話我有問題啫，即係有呢種咁樣即時嘅 react 啦。咁但係你往後點樣去講咧，就真係睇下你哋雙方到底係點樣嘅一個攞到大家嘅一種 balance 啊，即係睇下係點樣可以人哋對方係聽得入嘅。你嗰陣時有冇覺得咧？你嘅 partner 會係有摸過你嘅脾性，會想係點樣講一啲唔好嘅嘢，所以你都聲得入咧？點講咧？我呢個人咧，雖然我可能即係你如果啱開始同我去講呢樣嘢，可能我都會有啲應激，但係咧，我呢個人嘅優點係，我寧願你真實赤裸咁同我講你真正嘅嗰句話，我都唔寧願你扮冇事。即係我寧願你講俾我聽，跟住我自己會慢慢去消化，去調整咯，即係去調整到一個我可以接受嘅度咯。咁所以呢個係我嘅一個就講優點吧，因為我覺得唔係人人都好容易去改變你嘅一啲行為模式嘅同埋方法嘅。咁但係我發現我起碼呢一點上吧，我係的確有調整到。即係其實唔止我同佢，我同你，我覺得我都有調整。但係佢係需要一個過程。我會覺得呢一樣嘢就係佢都算係摸熟咗你一個習慣，即係例如話有啲人就係受軟唔受硬。一方面我都俾咗勇氣佢吧，因為我成日叫人打開自己，我成日叫人係嘛？哎嗱，我同你講，有啲嘢唔係咁簡單嘅，即係如果我舉個例子下，有啲人係會即係。舉一個職場上嘅例子，即係例如老闆私下同你一對一嘅一個談話啦。老闆話：你對我有咩唔滿意嘅，你可以講下、提一下對我有啲咩反饋啊，或者有啲咩可以改善嘅講下。你覺得你可唔可以講？有時會講啲吧，我仲係偏誠實嘅，即係我仲係偏誠實，但我唔會。但係有時候踩坑嘅點就在於你講完之後，其實老闆係會記仇。會嘅，佢有啲嘢可能佢當下唔一定會記，但係萬一發生嗰啲咩事係啱好同你而家講嗰個點對上，可能就會出問題。所以職場我仲係會有所保留嘅。雖然我仲係對於大部分人嚟講，我已經係算好誠實嘅嗰類人嚟嘅。所以其實有時候咧，我舉職場呢一樣嘢，可能就係唔係好妥當啊。但係舉翻個人，即係親密關係嘅裏邊，其實都有呢一壇嘢出現。即係例如話，你講對方不是，下次佢就會將你呢句話記低，然後再嘈交嘅時候再煮翻嚟。
即係煮嚟煮去，大家就越嚟越就會升級咁樣嘅爭吵。所以我覺得唔係每一對 couple 都可以咁攞到大家嘅點，然後將佢問題化成解決方式，然後再往下走嘅嗰種。所以我亦都會好想兜翻轉頭講，我哋呢一期其實講乜嘢咧？我哋唔係講溝通，我哋唔係講爭吵，亦都唔係講乜嘢。然後我哋兜翻轉頭要講嘅係我哋點樣樣去選中你真係覺得啱嘅伴侶。但係我啱啱聽你講嘅呢種狀態，其實呢一種各方面嘅矛盾啊、溝通啊，我覺得係喺真正處入一種同一屋檐下嘅相處關係之前，係摸唔到嘅，係摸唔到對方嘅到底呢一個環節係如何。比較難，係一種相對比較深度嘅一種長期磨合之間發現嘅一種相處模式㗎，或者佢不斷嘅調整吧。我兜翻轉頭啦，呢個引子輕輕有啲長。但係咧，長到已經變主題啦，佢講。但係有關嘅。點解有關咧？因為即係其實我引個引子，我稍微嘗試總結一下，就係點解會傾呢期，就係因為呢種我哋要講嘅係擇偶觀啊嘛。咁但係我就講到冇錯，你記得啦。男女之間嘅呢種唔同嘅特質、唔同嘅相處啊，咁樣樣。咁但係結果兜換翻嚟啦，結果就啱先直接就深入到去一種長期嘅親密關係之間嘅一個相處細節入邊去講，點解話男性特質之中會有一啲嘢係需要你去進入一段親密關係之後，你先可以通過溝通同埋反省、發現、反饋去察覺到啦嚇。跟住調翻轉頭，去到關係嘅一開始，咁樣其實我好想同你討論一下，就係我哋而家當代嘅男女，佢哋嘅呢個擇偶觀有乜嘢變化咧？即係同以前比起身，你覺得你對身邊嘅人啊、社會上嘅呢啲青年男女嘅擇偶嘅觀察咧，有冇變咧？我覺得我父母嗰代都係會有自由戀愛嘅呢一個階段嘅，但係可能相對會比較少咯，就係呢一個階段。我前兩日啊，我阿媽先同我感嘆，佢哋嗰代人基本上90%幾啊都係離晒婚噶，即係二婚三婚啦，或者係你話係咪啦？除咗你阿爸阿媽冇分到之外，你其他親戚佢哋嗰個代嘅有冇即係喺埋一齊嘅仲？我覺得呢個唔可以用身邊嘅圈子去睇呢個嘢。如果你要講啊，真係要睇數據咯。但我會覺得係冇嘅，因為上一代更加會在意係嗰種忍辱負重。係啊。我覺得你媽媽會睇到咁多係已經離婚，可能佢哋已經物質上嘅一啲自由，所以導致佢哋可以往下走。即係我憑乜嘢要屈就啫？係呢一種狀態。但係我身邊嘅圈子可能未去到財富自由呢種狀態，就係。你都差唔多啦，再飲埋落去啦咁樣樣。咁但係呢一個係上一代嘅，然之後好似你話依家我哋真係開始會有一啲自由嘅空間。你話我哋有咩唔一樣咧？其實我哋可能會往上數10年之前嘅吧。咁可能嗰啲朋友咧，我身邊嘅話咧，會係嗰種可能先睇睇物質如何啦，即係可能會覺得門當戶對啊，或者係嗰種話到底係咪真係鍾意嘅？即係我覺得佢嗰種鍾意咧，就有啲虛無縹緲嗰種感覺咯。但係後嚟嘅話，依家最近啊，我盲猜一下，其實佢哋在意嘅係情緒價值，到底對方俾唔俾到情緒價值你？即係佢會期待一啲嘢係對方可以貢獻得到。你覺得會唔會係呢一種？你觀察到你身邊嗰啲小年輕係咪即係會覺得會追求話我既然你存在感冇啊，你對我又冇咩幫助啊，或者係情緒上一啲冇咩陪伴啊，咁我做乜要咩咧？我覺得你呢個觀察非常之準確啊！情緒價值呢樣嘢的而且確係以前嗰代人唔會拎出嚟講嘅一樣嘢，係完全係即係新興年輕人當代人對象嘅一個要求。即係以前嘅話，可能就更加注重對方嘅條件吧。呢樣嘢其實同呢個進化論其實都係有關係嘅。即係點講咧？即係大自然之中啊，即係嗰啲動物啊，佢哋擇偶其實都係即係，比如話某一隻雀啊，我而家唔記得佢叫咩名啊，佢學名就係佢雄性嘅雀咧，佢會築巢。佢
築完個巢之後咧，佢會企喺隔離跳舞，去吸引啲雌性過嚟睇下佢築嗰個巢好唔好。然之後個雌性咧就會飛過嚟睇下佢個巢，呢度啄下，嗰度啄下，睇下係咪築得好，適合佢，覺得係咪可以同佢結合去產生下一代嘅。如果築得唔好咧，佢會直接飛走；築得好，佢可能就會留低。即係其實有好多類似嘅啲例子，即係雄性嘅呢個動物佢進化出嚟嘅，無論係外貌啊幾咁搶眼，定係話佢哋築巢嘅能力，定係佢哋戰鬥嘅能力，都係為咗要展現俾雌性睇，佢係有咁樣嘅，即係佢係幾咁強壯啊咩咩。跟住如果係冇辦法揾到雌性嘅呢個雄性，佢就會無法誕生下一代啊嘛。因為雌性無論係人類定係動物都好，佢要付出比較長嘅呢個生育、孕育同埋養育嘅呢個代價。當然啦，有啲動物嘅例子係相反嘅嚇，即係好似海馬咁樣樣。翻到人類咁，即係呢個女性都好類似，即係點講咧？呢一套嘢係刻喺我哋基因入邊嘅，即係雌性佢對雄性嘅呢個生物入邊基因嘅要求，佢就係需要對方要強壯，要有保障，然之後可以提供養育下一代嘅資源，就係呢啲嘛。咁其實人類都係即係大部分嘅呢個人類都係咁樣樣，即係但係當然啦，呢度入邊冇情緒價值呢樣嘢嘅。咁但係其實我覺得，進展到情緒價值其實係一個進步，即係同動物係區分開嚟嘅。佢呢個需求，我會覺得呢一個係同你人類進化呢一個係一開波啦，呢個係一開始啦。但係往後走嘅話，其實同呢個社會發展嘅屬性有關咯。即係你會好明顯，可能你上一輩嘅話，可能都係為咗物質而奮鬥，比較偏向於呢種類型啦。可能三餐嘅你真係手停口停，但係去到我哋呢一代係未至於去到咁樣樣，可能我哋追求嘅嘢又唔一樣。好似去到再更加年輕嘅10後啊，佢哋佢哋要追求嘅係精神上嘅更加嘅自由，佢唔需要有任何嘅束縛，所以更唔好講佢到底要唔要追求另一半啦。我覺得佢哋覺得自己安好就係可以過得好日子啦。所以我會覺得呢一樣嘢，除咗你話人類嘅發展之外，仲伴隨住社會嘅轉變。社會嘅轉變，即係咁樣吧。因為以前生產資料、生存資料好多係掌握喺男性、雄性身上嘅，所以嘅話，雌性佢可以做嘅就係去選擇一個適合嘅雄性去依附吧。跟住，但係呢樣嘢喺現代嘅話已經改變咗，即係女性亦都慢慢去掌握到同男性一樣嘅，甚至超過部分男性嘅呢個資源吧、生存能力吧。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佢就冇必要一定要去依附一個雄性去繼續去，即係唔係一個必選項啊，變咗係一個可選項。咁所以嘅話，甚至調翻轉，即係調翻轉啲男嘅要揾富婆咁樣，其實係幾有趣嘅一個變化咯。但係我覺得無論呢個社會點樣變嘅話，我覺得有一樣嘢底層係一定唔會變，即係例如話我哋各自嘅啲擇偶觀啊，我覺得一定有一啲共通點嘅，即係例如話我哋會在意，我唔知你會唔會嚇，我起碼會睇下對方人品係點吧。我覺得男方或者係女方嘅角度呢樣嘢都係通嘅，即係可能會在意到底對方到底人品得唔得。咁如果人品唔得嘅話，就已經拒之於門外，我都唔會想同你再往下走嗰種。人品的確係好重要。如果你排一排序，你覺得你覺得你最注重對方有啲咩特質或者條件？我哋揀幾個序出嚟啦，比如你啱先講人品啦嚇，即係揀幾個比較泛少少嘅一啲通用嘅。要排序呢樣嘢有啲艱難咯。人品、身高、外貌、物質，即係經濟，再加一個。唔好意思，我排唔出嘅，你唔使叫我排。即係你乜都要係嘛？我都要，算唔算？冇錯。我成年人唔做選擇題，唔好意思，我排唔出。如果我排得出，我早就已經脫單啦，唔好意思。即係你話我講得好易食一句就話，我有一個好好嘅身高嘅，但係佢好醜樣，然後佢人品又好好，咁你揀唔揀得落手？你排一個序啊！你唔係話要你揀，只可以揀一樣嘢。你啱先人品、相貌、身高、物質條件、情緒價值同智力，你排一個序，1、2、3、4、5。咁啊有一個好醜嘅，又好矮嘅，然之後佢智力好高，
我覺得人品好嘅人應該智力都唔會太差吧。我覺得唔強相關嘅喎呢樣嘢，你可以人品好冇大郎咁樣樣，真係好鬼蠢嘅喎，但係俾人呃嘅喎。人品好哇，咁我你同我加個情商上去，我覺得我就係要情商比較高就得啦。情商唔可以歸去情緒價值嗎？但係情商會更加可以大少少，可以 cover 到情緒價值咯。咁情緒價值歸去情商度啦。我就係要情商係最 top 嘅就得啦。即你係點啊？即係人品你係一。我係情商係第一，其他隨便吧。情商係第一。對啊。真的假的？情商係第一啊！哇，我冇諗到喎。因為我覺得有少少智慧嘅人先會有好嘅情商吧。即係我會覺得情商呢樣嘢其實唔係你學得到，即係唔係話學唔到，係學到嘅。但係就係唔係嗰種我教你就會識嘅嗰種咯，即係例如話你要經歷過一啲嘢，或者你係從人哋身上去學到一啲嘢，你先慢慢去摸索得到呢個情商係點嚟。咁我再問一樣嘢，就係要再加一個條件，就係年齡。假如呢個人呢啲都有，但係佢年紀好大，大你20歲，但係佢睇落去好似19歲嘅僆仔咁，我唔介意。即係外貌上睇落去19歲，但係實際上50歲。OK，即係佢真實年齡好大，即係要我知道啦，你就是要有少年感的爹。你滾！所以要爹，我不錯。不，我為什麼要爹呢？能年輕為什麼不能年輕？我覺得依家男女都好平等嘅，大家都係想往年輕走。除非佢有特殊嘅戀父癖或者戀母癖，佢就會往上揾姐姐揾哥哥。不然嘅話，我覺得唔會有啲咁奇怪。但係你知唔知有一種講法，好多人佢揾另一半，其實佢係好容易受你父母嗰個影子去揾嘅。對啊。跟住其實好多女生佢其實找的就是一個即係相好一個爹啊，即係唔係話錢方面，而係話即係無論係其他即係情緒價值嗰種，佢要一個能夠罩住佢一個人。跟住女嘅就係揾老豆，男嘅就揾阿媽，即係好經常係出現咁嘅情況。我身邊已經唔係第一次發現我朋友嘅老公嘅阿媽好似我朋友呢件事情。我話你哋可以兜一下。所以呢個關係有啲講得有啲複雜，但事實上就係，哇塞，點解你親家阿奶奶咁似你嘅？即係例如話，你講嘅似係邊方面嘅似？係外貌似啊！即係我當然唔會深入到知道佢奶奶嘅性格啦，係咪？即係唔係性格啊，做事方式嘅似。我唔會話，因為我見過佢奶奶同佢飲埋茶吧，我未去到有呢種乜關係，我頂多就係張相睇落去，哇塞，你兩個咁 Q 似樣嘅，我頂多係咁樣嘅一種狀態啊！但如果你依家諗翻轉頭，其實你嗰陣時都有講過啦，你就話你覺得你嘅 partner 有少少似你外婆，係咪？所以會有少少有相關，同你童年一啲相處模式嘅一啲相關，係咪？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好正常。我覺得我哋排序都冇乜用嘅，我反而好奇嘅話就係我哋國內嘅一啲即係擇偶嘅一啲觀，同埋國外嘅係咪真係有啲唔一樣？畢竟我哋個社會環境都唔係好一樣。請問意大利啲靚仔中意邊啲靚女？我覺得外國有啲唔一樣，就係我覺得中國啲男嘅都會中意揾後生，即係後生自己無論幾歲佢都中意廿零歲嘅嗰種咧。跟住，但係外國，我覺得佢哋真係唔會好挑年齡。我覺得外國嘅男仔好中意揾媽媽。係咩？而且尤其揾嗰啲係已經離異咗嘅嗰啲咧。哦，的確係，佢哋好似係有少少離咗婚嗰啲，佢哋都係唔介意嘅喎。好奇怪啊！佢哋真係唔介意。點解？即係呢點係我覺得比較大嘅一個差異。可能國外女性主義發展得比較早吧。跟住，而且男女之間好似又唔會真係揾媽媽，即係揾姐姐咧，又唔會話真係揾大自己太多。但係我覺得佢哋相對嚟講冇咁 care 年齡，即係而且我會覺得下，我個人感覺下就係你喺國內嘅話咧，其實有好多無形中嘅束縛，即係比如我淨係睇啲衫啊啲碼數啊，即係呢個係一個可能唔一定係真㗎，但係國內嘅大碼其實相當於呢邊嘅小碼。即係衫嚟講下，即係你諗下，你就好似一個女仔，佢如果喺國內嘅話，佢可能身材相對微胖吧，即係其實正常身材都唔算好肥嗰種，但係你喺國內可能你可能要着到加大，但係其實相當於歐洲呢邊嘅中碼，跟住歐洲呢邊啲女仔咧，佢係真係就算肥肥地，真係肥肥地嗰啲咧，佢都可以着啲相對背心啊，甚至露咗個肚出嚟啊，甚至係即係佢冇咁身材焦慮咯。
但係國內你諗下，你個碼數你已經比國外少咗2個碼啦，即係等於係你只可能依邊你要着中碼大碼嘅，你國內可能要加大，即係咁你睇下，你諗下你，假如你好在乎人哋嘅眼光嘅話，即係呢個只係一個即係從碼數上，我覺得稍微可以體現到嘅一個對國內對女性嘅束縛係更加大嘅呢個觀察。但係對女性嘅束縛比較大係指女仔呢一邊冇咁從容啫，但係唔代表話點解外國嘅男仔會真係會唔介意對方係離異咧，或者係咪就係因為呢個係整體嘅一個咁樣嘅一個約定俗成咯，即係你整體上嚟講，依邊嘅女性佢相對冇咁容易年齡焦慮同埋容貌焦慮或者係外形焦慮，咁嘅話佢喺同樣嘅年齡段，佢冇咗呢啲焦慮嘅話，佢可以更加地自信。但係我會覺得佢係更加自信，唔代表話個男就唔介意佢有離異。我覺得男點諗同女表現得自信係兩回事。唔係個男嘅都會受影響。我講嘅係整個社會對女性嘅，即係雖然我講嘅好似係尺碼係性，但係佢體現嘅係整個社會佢對於女性嘅呢個審美嘅容許度係會更加高啲。即係佢唔係話我淨係要你白幼瘦你先係靚，你先係我嘅擇偶對象，而係你即使唔一定話身材非常之完美，跟住年齡可能大啲，你甚至你話啲女嘅中意着曬太陽啊，即係你唔白啦，即係佢冇呢種白幼瘦嘅審美標準喺度，但係國內係有嘅，即係所以嘅話，你一旦國內係有呢種白幼瘦嘅標準嘅話，咁即係等於係你一旦唔白唔幼唔瘦，你就唔係我嘅審美對象。咁其實等於係將一大堆年齡大嘅冇咁白嘅，即係冇咁白幼瘦標準嘅，就拋咗出去一大部分男性嘅審美嘅即係嗰個取向嘅之外，所以我先會話點解國外嘅男嘅反而冇嗰種咁樣嘅國內嘅呢種挑剔，就係因為佢社會上佢已經將呢樣嘢拋咗出去，即係相對拋咗出去。國外啲男嘅係唔中意白幼瘦，佢反而會覺得，你太瘦啦，抱起嚟成棚骨咁樣樣。你白到成隻僵屍咁樣樣，你唔出去曬太陽。唔係，我反而會覺得佢呢一樣嘢有少少唔同佢，即係可能你講嘅呢一個係一個層面吧。另一樣嘢，我會覺得係咪佢哋對結婚啊、婚姻呢個觀念冇睇得咁重？即係例如話，佢會覺得離過婚又如何？都只不過一個好似分手咁簡單啫嘛。即係佢哋對一啲親密關係嘅一啲破碎啊，或者係一啲唔完美啊，其實冇睇到真係人生中嘅一個咁大嘅坎坷。我唔知係唔係啦，因為你喺意大利嘅時間會比較耐少少，你會觀察得到佢哋對於一啲關係上嘅破裂係咪真係睇得咁重，或者覺得哇，我離婚喎就係人生嘅失敗之一啊咁樣。冇啊，包括呢方面都唔重，好容易就會繼續再婚啊，冇離婚歧視。但我覺得國內依家都冇咁嚴重啦吧，呢方面特別喺大城市。咁我就真係唔清楚啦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每個人嘅選擇唔一樣吧，佢哋在意嘅嘢。但係其實都會有，比如你會唔會想同一個離異過嘅男嘅喺埋一齊啊？你其實都會有少少歧視，係咪？我覺得每個人嘅選擇唔一樣啦，都係話我一定唔會想揀個一個1.6米以下嘅人咁樣樣，即係每個人心裏邊都會有嗰條底線，但係每個人嘅底線係唔一樣。但係我就知道，比如話我就知一個好後生嘅女仔朋友吧，佢都唔算好後生，廿六七八，佢就同咗一個有一個9歲嘅細路嘅一個40加嘅男嘅喺埋一齊，即係身邊嘅例子啊，直接。但係國內都慢慢放開咯，我覺得，即係特別喺大城市。但我會想話，如果即使你依家即係已經已婚嘅狀態呵，你回翻過嚟睇你當初又真係堅持到你自己嘅所謂嘅擇偶觀麼？其實我冇好明確嘅擇偶觀，我當初，但係我好記得我以前嗰個有個人問我，你究竟想揾點樣嘅男仔？我話我希望佢喺某個方面係令我可以 respect 嘅，即係我冇嘅嘢。跟住我覺得我係真係揾到，而且我隱我係希望呢個人係真係高過我嘅咯。咁啊，的確係有符合喎。咁其實可能我遇到我 partner 嘅時候，我都冇意識到佢係我嘅好符合我擇偶觀嘅一個人。即係好符合我對另一半想像嘅人，但係即係越喺埋一齊，我覺得越都係其實咧，可能你真係遇到你嗰個
正緣嘅時候，可能你唔一定會即刻察覺，但係你會好興奮。即係當時我記得我第一次同佢單獨相處嗰時，我係越傾越興奮。即係我呢個人係輕有啲自性戀，即係我會希望對方係聰明。可能呢個係我嘅一啲擇偶嘅隱，即係潛意識入邊嘅擇偶嘅一啲條件嘛，係，即係我希望對方係聰明過我嘅，甚至，咁我覺得其實相對嚟講，可能都算係符合吧。但係我冇好明確要咩條件，即係起碼肯定唔會有話咩要，即係好似啲相親角嗰啲會將嗰啲學歷啊，或者係車啊、房啊，有幾多錢喺邊度做嘢，即係呢啲反而唔係我冇呢啲明確嘅條件，可能我更加偏感覺。但係我會好想知道，就係你已婚嘅狀態下，你會唔會有少少會後悔話當初點解我唔會 set 咗一個乜嘢嘅條件，然後搞到依家會有少少乜嘢嘅唔完美，或者係覺得爭緊啲嘅一種狀態？唔會喎，我點解要 set 條件咧？我點解要限制我自己啫？我覺得冇必要。即係你 set 係冇用㗎，因為你個頭腦係無法去預見你之後你真正適合啲咩人㗎，反而係你潛意識嘅嗰種，即係你嘅你夠無意識嘅部分，即係你真正適合咩人，唔係你個頭腦可以好理性咁分析出嚟。你個頭腦入邊已有嘅呢啲條件，可能係好多係。即係有限制性嘅，係一個好小嘅一個圈，跟住呢個圈咧，好有可能係你從小到大長大，你身邊嘅人，你睇到嘅一啲有限嘅嘢，你現有年齡階段你接觸到嘅嘢，去定出嚟嘅條件，我覺得佢係好有限制嘅。咁所以嘅話，我覺得雖然話唔可以即係憑感覺好似好乜嘢咁樣，但係我反而覺得，如果你真係所謂嘅正緣吧，即係真係適合你嘅嗰個人吧，佢唔一定係你嗰堆條件入邊嘅嗰個人。或者係佢展現出嚟嘅嗰啲嘢並唔係你個條件入邊嘅，即係唔一定係，佢唔一定全符。但係我會覺得我覺得你就定一個你覺得最核心嘅一個不可轉移嘅點吧，即係隱定就得啦，唔需要限得太死。咁跟住接下嚟你就按你嘅感覺去同呢個人相處，去睇下你同佢一齊舒唔舒服咁樣樣咯。哦，我都會有時候覺得咧，你同我講話你要講呢個主題嘅時候，我第一反應就係。哇！我即使我有列住幾多項嘅一啲擇偶嘅條件，但事實上我會發現好多嘢唔係你覺得要就有噶。我覺得好多嘢都係靠你真係自然嘅相遇，你到底係咪真係嗰個人？所以你啱啱話我排序，我排唔到啊！你人係好鮮活嘅，就喺你面前。你難道仲會要開始就係攞住個測試表話哦，呢個唔合格，呢個 OK，你有個幾多分，慢慢評落嚟，你先再有乜嘢咩？我覺得唔係咯。但係而家好多人相親就係有呢啲表，其實點解要有呢啲表咧？我覺得係呢個社會習慣理性思維太耐啦，甚至你啱啱講嘅嗰種，我其實都會有少少懷疑一樣嘢，就係有時候有啲人咧就會同你講話。你戀愛就唔好靠感覺，咩話叫做我鍾意啊？你要講我鍾意嘅裏邊係隱含住啲乜嘢啊？你要寫清楚啊嘛，係咪？到底你要身高啊、顏值啊、身家啊、各種啊，即係你要列出嚟啊嘛？咩憑感覺？你幾時先可以拍得到拖啊？但係有時候你又唔係喎，你會話俾我聽話，其實你可以自己感覺下，你到底同佢相處係咪真係舒服嘅咁樣。即係其實你呢兩樣嘢，其實我會喺我眼中，佢唔係矛盾嘅。我覺得係應該有個平衡嘅所在。但係有時候當你太偏向感性，我覺得哇呢個人好似好難相處喎，或者你可能係錯覺咧。其實如果你再一兩次再去相處、再傾開嘅時候，或者你會覺得同佢係舒服嘅。咁你呢個時候係咪真係你要相信你自己嘅一開始嘅直覺咧？定係你會嘗試再試第二次、第三次，再展開嚟同佢相處嘅時候嘅第二、第三個角咧，係咪？你唔一定係第一角噶嘛，第二、第三角得唔得？可唔可以接受得到咧？我有時候都會好 confuse 呢一樣嘢，即係例如話，即使我列咗咁多條件出嚟啦，但其實你最終揀嗰度係揀咗個爛燈膽一樣。其實呢樣嘢真係好抌心口噶。我其實已經聽過唔少一啲朋友會講話。當初其實佢自己係對另一半係有要求㗎，然後結完婚之後，哇！我啱啱問你嘅問題就係呢一個問題啦。你結完婚之後有冇後悔？到底佢當初點解會睇漏眼？話到底佢點解唔係應該要有啲擔當啊，或者佢有啲
上進心啊，又或者會有更多嘅錢啊，或者係各種嘅條件會有啲後悔呢啲嘢。我但係覺得你婚前嘅一啲擇偶，到到你真係行入去，其實真係兩回事。我覺得有好多嘢唔係話真係你擇出嚟嘅，我覺得有啲嘢唔係你擇出嚟，都係你自己嘅潛意識嘅一種直覺去選出嚟嘅。嗯，即係但係我會覺得有好多嘢，如果你自己有能力去 cover 嘅話，其實對另一半係點，即係另一半即係佢你喺埋一齊之後，佢係點，即係點講咧？唔係原則性問題嘅話，其實係可以接受咯。原則性問題即係啲，即係比如話背叛啊，或者係唔真誠、唔誠實啊，跟住即係我反而覺得呢啲更加比起一啲條件上嘅唔匹配，即係冇嘅匹配，即係其實我冇乜睇條件呢樣嘢，即係所謂嘅係咯。跟住所以我可能我真係有啲偏感覺，我真係冇諗咁多，老實講。但係其實有時候你所謂嘅偏感覺咧，喺我眼中依家睇翻轉頭就係嗰種你同對方嘅三觀到底係咪一致呢件事情。即係我之前睇咗一個視頻，即係佢會講話佢即係老公啦，佢現任嘅老公即係鍾意安穩嘅日子嘅，咁然後經濟比佢差少少，但係佢自己本身都有翻咁上下，即係佢自己個女方呢一邊嘅工資啊，或者係家底還可以啦。咁但係咧，佢哋相處咗大概6年到7年左右啦，跟住佢就會覺得個老公仍然都冇乜上進，都係安穩嘅一份工作就算啦，然後就冇乜嘢向上嘅發揮，然後佢就諗住離婚，跟住喺佢公司後嚟揾到另一個即係可能係合作伙伴吧，有個 CEO 向佢展開追求，然後佢會覺得呢個 CEO 又令佢好開心啊，然後又係好上進啊，好有擔當啊，係佢覺得好好嘅另一半嚇，但係呢個時候你就會諗緊，你嗰陣時其實你係咪真係要求對方有上進呢個條件啊？如果冇嘅話，咁點解你入到呢個婚姻裏邊，你又會覺得我其實想要一個上進嘅老公？即係人都會即係佢啊，你講嗰個女嘅。咁後嚟佢又揾到個上進係佢嘅老公，但係可能你人係對自己越來越清晰㗎吧？你可能佢嘅情況，可能佢覺得佢希望有呢個保障，希望有一個上進嘅老公。咁呢樣嘢係佢喺埋一齊之後，佢先發現到㗎。咁呢樣嘢就真係你唔可以以前嘅自己就完全係啱嘅，唔一定啊嘛。啊，所以其實好多嘢就係咁人會變㗎嘛，係啊。所以呢一樣嘢就好 Q 奇啦。點解會？咁你其實依家點選都係錯㗎啦。即係你好難會雙方一路保持，唔係點選都係錯，而係話你要睇，即係因為兩個人唔係話你結咗婚你就fine happy ending，跟住但係結婚先係一個開始，即係喺埋一齊先係一個開始。你喺埋一齊之後，有好多嘢係你簡單拍拖嘅時候唔會暴露出嚟嘅，即係包括對方佢之後會向邊個方向行啊，佢自己嘅道啊，佢自己嘅道同你自己嘅嗰個吻合度啊，係咪會異地啊，甚至各種啊，即係發展方向嘅唔同，即係雙方都係不斷咁變化，咁所以嘅話其實你就好似係兩條線不斷喺度交叉並行咁樣嘅狀態，有啲人行下就會行成咗兩條平行線，咁你有啲人可能交叉就會錯過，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就係就好似兩條波浪線咁樣樣，跟住佢不斷咁樣起起伏伏，但係咧佢仲係會交叉㗎喎，即係相當即係有啲人係咁，你諗下係咪咁樣啦？係咪好形象先？跟住就所以呢種情況你反而可能會雖然有啲起伏，但係你可能仲係會不斷一路交集，咁有交集，咁你就可以繼續走落去。但係有啲人交咗一次，即係佢哋淨係交咗結婚嗰一次，或者喺埋一齊嗰個 moment 咧冇啦，跟住就咁樣行咧，火箭咁樣展開咗係嘛？跟住有啲人就可能係交完之後就變咗咁樣兩條平行線咁樣樣，即係所以其實就呢樣嘢你控制唔到嘅，只可以係你點講咧？即係通過不斷地即係繼續即係溝通啊，跟住去，但係你。某種程度，你當然希望一段關係你喺埋一齊之後，希望可以一路行落去啦。咁但係另一方面又唔好捉得太緊咯，即係雙方嘅發展同埋即係各自各有天命呢樣嘢，仲係要有啲課題分離嘅。咁所以嘅話，睇取捨、睇相處、睇溝通，跟住而且好多人係因為唔溝通或者係初始冇發現三觀不合，跟住行唔落去。
啊，或者係即係發展方向真係差好遠。但我好想講一樣咧，就好似我啱啱講個例子裏邊嗰個女仔會發現佢老公係唔上進呢件事情，我相信佢應該唔係結婚之後先發現嘅。咁其實好多嘢就係你當初唔激嘅人哋，點解依家又要激嘅人哋咧？係你嘅變咗，然後後邊即係大家又冇傾得開呢件事情嘅話，咁就 game over 啦。咁你話其實冇愛啊？我覺得唔會冇愛咯。其實唔係話真係爭你一啖飯食嘅，係咪？所以我會覺得呢一樣嘢其實係人已經變，就好似你啱啱講嗰個拋物線，到底係有冇係真係往下走咯？所以當你問我話，如果我真係要想同乜嘢人去共度一生嘅話，哇！我淨係好想講話，其實依家我聽到嘅一啲情況就係，千祈唔好有呢個幻想。我覺得共度當下就得啦。即係我唔係話我唔祈求一個永恆嘅所謂永恆嘅一個時間，但係有時候邊個講得埋啫？係咪？即係如果你樣樣嘢都要包抄到一世人嘅話，你呢個決定你就會覺得好謹慎。你一旦謹慎，你就唔容易去行入呢一段關係，你就永遠就停留喺一種唔願意開始嘅一個階段。但係你唔開始又點知道結果係點樣樣咧？所以我會覺得我依家漸漸就會放低少少，就會覺得話，哎呀，行唔行到一生呢一樣嘢再講啦。但我會覺得係我希望係可以行到一生啦。但係你個期待值會往下走少少嘅話咧，你可能會更好嘅去過好當下咯。呢個係我依家想講嘅嗰種。我仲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即使喺埋一齊，你個重心都要放喺你自己身上，即係各自嘅重心，大重心係要放翻喺你自己身上。跟住包括你啱先講嘅嗰個，你個朋唔係你個朋友定係邊個話？網上嘅一個網上嘅一個女仔，咁其實就係即係我覺得就係其實佢。好多人吧，唔止係男女吧，其實佢同一個另一半喺埋一齊，佢係某種程度佢將佢自己人生嘅一啲佢自己應該解決嘅課題，佢寄望通過揾到呢個另一半去可以解決到。所以當佢哋真係喺埋一齊之後，發現對方其實解決唔到佢想要解決嘅呢個課題嘅時候，出現兩種結果，一種你自己擔翻起身，另一種就係換一個。即係就係你啱先講嘅嗰個女仔嘅嗰個情況，佢其實佢潛在地嘅希望嘅一個課題就係另一半上進。咁你另一半上進日嘅潛台詞係咩啫？另一半有錢可以帶飛佢，係咪啊？咁所以嘅話，其實佢係有咁嘅期待喺度，但係佢發現佢另一半滿足唔到佢，所以佢先要揾另一個。咁其實就係你唔清楚你自己，即係又回到我成日講嘅，你要清楚你自己係點。即係當然啦，你可能你20幾歲嗰時，你真係唔清楚，你諗唔清。咁但係呢個時候就兩種抉擇咯。你係選擇你自己去成為呢個可以帶飛自己，甚至帶飛另一半嘅人，定係你通過換一個人去達成呢種可能會帶飛你嘅效果？一個係主動，一個係被動。咁所以其實我會覺得，與其你話呢啲期待，即係特別係涉及到呢啲物質上嘅呢種嘢，其實我覺得你兩個人你都可以解決。一係你就降低你嘅物慾標準，降低你嘅呢種即係唔好話一定要飛到咩程度。一係你就其中一個人你自己你想飛咁你自己飛，點解人哋帶飛你啫？即係呢個係我嘅睇法。到底你要需要啲乜嘢？其實呢樣嘢可能你好難憑空去諗。你要清楚你自己要乜嘢，去諗啦，然後你可以進入每一段關係去總結一下所謂嘅經驗，然後去得知到底你自己真係在意嘅乜嘢。因為我覺得實踐就係要出真知啊，所謂嘅真知就係你自己到底需要啲乜嘢啊，對吧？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實踐係最重要，所以亦都唔好會每次你一入一段關係你就要各種期待，就話我要同佢共度一生噶，我要點點點嘅，所以我要好謹慎啊。其實冇咁多唔謹慎嘅事情，即使你婚前有幾謹慎，你婚後可能你都會發現有另一樣你睇唔到嘅事情發生。其實我覺得人生每個階段就係見招拆招嘅過程。雖然我而家我要講一樣嘢，好似同我哋呢個擇偶觀冇乜關係，但係我覺得擇偶你其實你最終你都係要回到你自己身上，即係你其實係一個不斷咁樣去要問你自己你想要啲咩嘅一個，你係一個點樣嘅人，你想要嘅係乜嘢，跟住你自己嘅人生主線係乜嘢，跟住
對方亦都有佢自己嘅呢啲人生主線同課題要去解決。咁至於你哋兩個之間行喺一齊嘅呢個過程，共度呢段時間係咪可以繼續行落去？咁其實好睇緣分吧，即係唔係一個好可以強求嘅一件事情咯。即係我睇得好開嘅呢樣嘢。睇得咁開啦，已經係啊，因為我會覺得你反而有啲嘢你捉得太緊，反而會溜走。你反而放鬆少少，佢反而會舒服啲。即係唔好捉乜嘢都想捉住。而且好似我哋啱啱一開始講嘅話，你會發現依家10後啊，啲小年輕嘅話咧，佢哋會更加在意係嗰種對方可以俾到情緒價值嘛。其實都係應咗你呢句話，其實應該都要更加回到自己身上，唔可以祈求對方俾到咩情緒價值。有啲嘢應該係你如果可以嘅話，就自己俾佢，俾到自己就 OK 啦。但係情緒價值呢樣嘢，我又會覺得，如果你即係其實我會覺得。一段關係佢可貴嘅，即係唔可以又完全唔 care 咯，即係。我覺得唔係話 care 唔 care，我會覺得係會更加係一種磁場嘅吸引。即係例如話你本身係一個係積極向上嘅人，你吸引翻嚟嘅人自然都會係嗰種積極樂觀，可以善於俾情緒價值俾對方嘅一種人。唔係，但係呢個情緒價值唔係即係唔係單向，即係佢係一種更加似係陪伴吧，同埋分享吧。即係喺你嘅過程當中，你哋各自喺度行緊你哋各自嘅呢個路，跟住但係你哋通過喺埋一齊溝通，你哋可以分享你哋嘅唔同嘅旅程嘅呢種感覺咯。但係唔係嗰種所謂嘅情緒上嘅單方面索取啊。我呢度知嘅即係互惠嘛，即係唔係話我唔開心你要氹我。係嗰種互惠，大家都要俾到情。Anyway 啦，其實我幾八卦，廣州有冇上嗰啲人民公園咁嘅相親角？我下次翻去想同你去八卦下。有啊，知名嘅天河公園咯。真的麼？我哋去睇下啦，下次我回國嘅時候。你唔係冇興趣咩？你係想俾人訪問麼？然之後你上頭條啊？唔係，我淨係未見過嗰種場面啊！但係我真係好好奇。我想走去影下相。你可以唔選擇喺廣州嘅，其他省市都好。我覺得天河公園嗰個點解要去其他省市啊？我想聽廣州粵語嗰種。因為我覺得天河公園嗰個咁好吧，你過嚟吧。社會調查。可以啊，你到時可以帶上你 partner 一齊去圍觀一下。然後將你 partner 個相貼上去，睇下佢市場如何。我驚嚇親佢。睇下佢個市場如何。你下次去之前，你先同佢打份佢自己嘅簡歷，然之後貼上去。哇！睇下啲阿姨們到底你會打麼？你會打麼？你自己去徵婚，睇下啲人有咩反應。有咩反應咧？你同我徵一份啦，好冇？你準備同我一份關於我嘅簡歷，然之後徵上。好啊，係講真噶喎，下次打張紙落去咯。你做好呢啲準備咯喎，擺攤噶咯喎。你去啊，好啊。好啊，你到時準備好啲。但我點知你啲簡歷啫？到時候一齊整啦。一齊整添啊！你確定要俾人擺上台？你啲阿叔阿伯過嚟問你。我肯受啊！真係難得你同我整簡歷，唔使整喎，唔使做喎。唔係啊，佢好簡單嘅就一張紙，列下你有幾多套房，你嘅年齡、你嘅身高、你嘅學歷，你喺邊度做嘢。No，唔簡單，你做落嚟你就知道我身無分文。唉，靠你啦，就咁話啦，我哋呢期先講到呢度啦。拜拜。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嘅小天地，就係歡迎大家到小宇宙 APP 揾到我哋啦。我哋喺小宇宙呢一邊嘅留言都會第一時間收到，而且公告欄呢一邊亦都會有我哋嘅聽友群，歡迎大家入群嚟同我哋一齊交流。當然啦，對於粵語愛好者亦都可以加關注我哋嘅 B 站，喺 B 站裏邊搜你講乜嘢，可以揾到我哋，亦都會不定期去更新一啲有帶中文字幕嘅播客視頻咯。咁除咗小宇宙同 B 站之外呢，大家仲可以喺蘋果播客、Spotify、網易雲等平台收聽我哋嘅節目㗎。具體其他平台信息可以喺我哋嘅 show notes 度揾到。歡迎大家喺各平台關注我哋嘅節目啊！你哋嘅支持係我哋更新嘅動力，快啲嚟關注我哋啦！